Hello，點胡阿姨係嘛？叫胡阿姨啊。胡阿姨啦，呢度都係。喂，好多謝你啊！即係接受我採訪，因為咧我個頻道咧都有好多即係我嘅粉絲咧我哋即係其實咧而家你知香港養老咧都好多要考慮㗎嘛。咁而家都算係一個潮流啦嚇，因為最近香港政府都推好多就話我哋其實香港人可以入嚟咧大灣區，我哋叫大灣區養老嚇。咁今日我就嚟到廣州啦。OK，廣州有個月園啦，咁粵園都算係即係養老嚟講係天花板，即係內地嘅天，我哋叫廣州就天花板。係啦，真係天花板啦。OK 嚇，咁今日難得咧採訪到胡阿姨，因為胡阿姨係香港人啦，住咗好多年嘞喎，你喺度住咗幾多年啊？我係2020年入嚟。2020年5年咯。咦，咁都算係先頭部隊喎，香港嘅。本來我入嚟住嘅時候，我係冇咩思想準備嘅。冇咩思想準備㗎，咁就係想聽下你個故事啦，即係點樣由香港會考慮入到嚟5年前都唔係好多即係唔係好多信息㗎，即係最內地嘅養老院。呢度當時冇賣廣告嗰啲。係咯，你點樣啊？聽下故事先我。我咧就咁樣，我就出生喺香港。咁我咧我媽咪年老嘅時候咧就即係我哥就要我，即係佢嘅身體唔好，要我翻去照顧佢。咁啱啱嗰陣時我就覺得又啱啱退咗休啦。咁我就覺得，因為我翻嚟嘅時候咧，我就比較細個翻嚟。翻嚟我媽媽咧，因為我冇話俾你。你意思翻嚟廣州？翻嚟廣州。你廣州人嚟嘅，即係廣州鄉下。我係香港出世嘅。香港出世，我哋翻咗嚟之後咧，我就冇話俾佢聽。本來我係要翻去。OK，咁後來因為其他原因咧，就冇翻去啦。因為佢揾得我好緊要。咁我就即係喺呢度。後來佢病啦，我哥就要求我翻去照顧佢。咁我照顧咗佢成4年啊。媽媽即係香港照顧佢。咁我就覺得咧，佢咧就。你知道病人啊，特別佢唔能夠自理嘅時候，佢係好辛苦噶嘛。咁我照顧佢自己幾年，我又覺得我都好辛苦。呢啲真係已經係。咁啊睇見佢咧，睇見佢痛苦，自己心裏邊又好，即係嗰種思想壓力都好大啊。講得唔好聽，有時見到佢辛苦咧，自己都流眼淚。咁所以我媽媽唔喺度之後咧，我自己就諗噶啦。即係如果我老年嘅話咧，我就唔會喺屋企。即係我唔想負累啲細路仔。咁所以我咧原來我就冇準備嚟呢度嘅。我係買咗一間呢個壽星大廈，又買咗其他一間。即係總之老年我就唔想喺屋企啦，費事負累啲細路仔啦咁。因為嗰個疫情咧就冇地方去住啊嘛。我哋嗰陣時每個星期都去，每個月都去一兩個星期啊咁啊嘛，咁就嚟到呢度我冇準備住嘅，冇準備住。咁嗰陣時呢度又冇咁多人，係300零人。5年前就啱啱開咗，係嘛？而家9年㗎啦。9年㗎啦，你清楚過我。嗰陣時咧，真係佢又冇乜賣廣告啦。係啊。即係大家對呢個老人院都唔係好知道嘅，即係冇而家咁多老人院，中意呢間可以選呢間咁啊嘛。咁我嚟呢度住。本來就即係喺呢度療養嘅星期咁嘅，咁但係嗰陣時我嚟到之後咧，就得300零人。咁呢度咧真係個服務係好好嘅，即係見到啲人咧，無論工作人員又好，喺呢度住嘅人都好熱情。咁我都覺得都幾好喎呢度。咁佢咪有一個我哋有一個健身房嘅。係啊。咁咪有一個係喺新加坡翻嚟，佢又係佢話我。香港人嚟，去咗新加坡，咁啊跟住個女去咗新加坡之後咧，佢就覺得即係廣州嘅養老院我都睇過晒啦，都係呢度最好咁啊嘛。咁我覺得啲人咧，好似見到個個都滿意，都好滿意，即係總之你朝頭早見到佢就個個都同你點頭啊，即係好親熱咁。咁我就後來我就本來療養1個星期，我5日我就喺度，我就嚟報名，我就入住。咁我當時又冇帶咁多錢㗎，我細路仔就我話俾你聽，你同我匯5萬蚊嚟啦。我細路仔就因為我同我細路仔已經住咗49年，一齊住埋，一齊有新抱啊，有孫啊咁。但係我覺得
呢度環境咁好，我不如我就嚟啦咁。咁我當時叫佢匯5萬蚊俾我，佢都唔肯匯。做咩啊？咁我話我想去嗰間老人院住。去咩老人院咧？咁啊啪吸咗個電話，冇得講。咁我後來我就喺微信度同佢講咗好多，我講翻你嘅心情啦，係啊，我話我咧睇法啦，就費事係好多仔女係唔願意離開即係媽媽嘅嚇。所以我翻去之後咧就即係冇咩相準備嘅。總之我一確定嚟我就嚟啦。咁嚟到呢度住落之後咧咁，因為嗰陣時人少，即係比而家嚟咧就人多啲。嗰陣時服務仲加細，即係優質啲，食又食得好啲啊咁。咁所以我一住咧住咗，而家就即係8月9號我就已經係5年，咁就1年幾啦，5年幾啦。咁我覺得喺呢度咧都即係呢度嘅服務係應該係講比較好嘅，天花板㗎啦，係啊，天花板。總之你咧呢度有咩事都好，打個電話，所以有好多人，有啲人即係嗰啲視頻認得下我啊，都問下我你點啊咁。我話呢度幾好啊，一個佢管家好，第二個個前台好。所以我同佢講，我話前台嗰啲係萬能嘅，因為佢24小時服務啊嘛。總之我有咩事一打電話，佢哋好即係都好似拉城，我哋呢度有咩事拉城，幾分鐘啲人就到啦。咁啊醫生嚟啦，護士啦，仲有啲咁嘅警衛啊咁啲。咁覺得佢呢度服務咧，譬如壞咗啲嘢咁啦，係嘛？即係好似我而家呢個電視機已經第4次換緊啦。咁即係覺得佢呢度咧服務真係天花板㗎，真係。好似朝頭早佢咧有人嚟揾睇你，日日都差唔多有，唔睇你佢都會打電話。你好似我哋有時請假翻咗屋企咁啦，咁佢哋都有一個即係嗰啲咁嘅。嗰個牌啦，佢會問你嘅，即係出咗你晏啲唔翻嚟咧，佢哋都會揾你嘅。即係有時候唔覺意碰到嗰個卡，個牌有佢都會問有咩事啊？你有咩事喺邊度啊？咁所以我覺得你喺呢度咧就我都住得幾好咯。我而家翻去屋企嘅時間都好少嘅。即係翻香港好少啦。即係啊。因為點解佢呢度咧？嗱，好似你而家咁啦，我而家好似唔應該唔知，冬天就有暖氣，唔係我呢度有嘅，外邊都有嘅。夏天咧，我哋呢度有暖氣，走廊嗰啲都有。幾好啊！咁而且我哋咧，好似冷氣夏天有冷氣。冷氣係啊。總之咧，你熱佢就有冷，你冷佢有熱，係嘛？咁即係喺呢度咧就好舒服。即係好似我哋喺屋企都。你好似我冇理由我自己喺廳度，我成日開住個冷氣嘅，係嘛？喺房間度咁啊屈住個房度咁，所以我哋覺得即係喺呢度嚟講真係幾好咯。食咁佢又好，即係以前就係食自助餐啦，即係包餐，而家就稱重嘅。食幾多計幾多。咁你10零蚊咧，有時好食好多樣啦。如果20零蚊，你可以7、8樣都得，讓我點啲多點啲多，係咪啊？咁咧就覺得即係好似，我覺得生活真係比屋企方便好多咯。好多話唔使諗食咩啊，係啊，落去中意食乜就唔食乜。佢有時10樣冇話煮啊，諗都唔使諗啊。去到邊樣我中意嗰啲攞少少就得啊，係好啲，上下個口。係啊，好啲我咪食多啲咯，唔好我咪食少啲咯，係嘛？有時你唔好似我唔中意自己唔想去啦咁，打個電話你同我送嚟啦，佢就送餐俾你。咁另外我喺呢度咧，我自己都病過幾次。呢個緊要啊，呢個要。你而家睇緊呢條片咧，其實係我一個新頻道叫做博士嘅退休生活。嗱，以後咧我拍攝所有嘅大灣區退休同埋養老生活嘅資訊咧，都只會喺呢條頻道度播放。嗱，以後咧我仲要拍多啲咧喺內地點樣喺全中國旅居退休同埋候鳥式養老嘅精彩視頻。嗱，包保你咧前所未見過嘅。嗱，所以咧睇完呢條片，記得撳下邊嘅訂閱掣同埋鐘仔。咁就唔會睇漏啦。嗱，如果覺得好睇，即刻俾翻個 like 我啦。我住院咧，如果你話你就算喺香港住院都好啦，係咪啊？你都去探屋企啲人，係咪去探你啊？去睇你啊？係咪啊？咁我呢度嘅話咧，我有時住咗醫院，
佢哋都唔知，即係有時我因為唔願意話俾佢聽，佢家驚佢擔心家屬有個群嘅，啊佢會話俾佢知嘅。咁所以我住喺醫院嘅話咧，就啲細路仔咪放假嚟睇你，即係煲啲湯你啊咁。如果你喺屋企嘅話，起碼佢帶你去醫院，去醫院探你，佢哋嘅負擔好重啊。係。所以我覺得喺呢度咧，即係而家有啲人好多細路仔唔喺呢度㗎，喺國外啊咁。咁佢哋都覺得住喺呢度好好咯。好似我隔離嗰個，佢個女就喺美國。首先個男士病咗，咁啊已經夠麻煩啦嘛。呢個老伴就照顧住佢，結果佢自己都病埋。佢咧突然間耳石啊，聞唔到咩咁。即係佢自己講嘅啫，呢啲我哋都唔知道㗎。唉，好多住響粵，即係好多住響粵園咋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都唔知點。都麻煩，因為粵園醫院就喺度啊嘛。醫院喺呢度。係咯，就行過就係係啊，佢唔得嘅話，佢就即刻入醫院。呢個真係好緊要，好緊要，太緊要啦。咁我就覺得呢度咧，即係無論係，好似我哋壞咗啲嘢咁，你喺屋企啊，壞咗個水喉，你都找人嚟啊，好麻煩。都理氣啊，係啊。我哋喺度打個電話，好夜佢哋都嚟。有時我係夜晚咧，即係覺得有啲嘢唔係幾好喎咁，好似電視機喎唔睇得清啊咁。聽日先啦，即係我哋提出啦，聽日先啦，等啲人上班先啦。佢哋都有人值班嘅。所以呢度嗰個服務嚟講，應該係即係好。即係聽你咁講，日常嘅生活嘢乜嘢都唔需要擔心嚇。即係你話真係我屋企嗱，唔好話你啊，我都係啊，我屋企真係唔啱啊！前一排個水喉真係漏水，一話自己揾人整好啊，淨揾邊個整好啊？係老婆揾人整好，即係都好煩嚇。咁整又要約時間係嘛？又唔知佢收得貴唔貴，等等好多嘢要考慮。但係呢度佢話齋，我連飯都唔使諗係嘛？我中意食乜就夾乜嘢嚇。我有咩問題㗎？即刻一 call 佢哋搞掂晒。呢樣嘢就係喺養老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嚇，唔需要擔心啊，唔需要擔心嘅人嘛，都輕鬆開心啲啊，係嘛？係咪咁講啊？係啊，咁好似我住喺醫院咁咧，佢哋知道我因為10月2號喺呢度踢到個台腳跌倒一下，跌倒一下咧咁，即係我當時都唔係好為意咯。咁後來即係佢飯堂咧都會打電話嚟問嘅。即係你使唔使我哋送飯啦？咁樣。咁所以即係覺得呢個服務都真係幾好嘅。我即係佢啲嘢，大家喺裏邊啊，即係朝夕交流得都好咩下咯。我又冇話俾你聽我住院，我又冇話俾你聽我跌得好緊要啊咁即係我覺得喺呢度嚟講咧，真係即係唔使有咩好多憂慮嘅。我即係咁講啦，即係透明度高嚇，因為佢有啲群有啲嚇，咁啊就好多人有家屬群嘅。係咯，好多人去關心你、照顧你嚇，又唔使自己話下下都要話揾人哋咁樣。咁嗱，頭先你講醫院，我幾想了解多啲嚇。醫院你就即係佢本身嘅醫院已經有喺度啦。你入去喺個治療方面，你覺得得唔得？技術上啊，或者等等各方面順唔順暢？因為嗱好多都係擔心嘅醫療，香港嘅醫療同內地嘅醫療會唔會有好大唔同啊？或者溝通上睇醫生嘅時候會唔會有問題啊？咁你嘅經歷係點咧？呢度咧就即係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因為佢哋喺呢度咧，呢度係有醫保嘅咧就好啲。即係醫保就好似呢度啲本地人啊咁。係有醫保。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哋就係即係都比較棘手啲嘅。咁但係我哋最近咧又有一個而家17樓有嘅劉生，即係呢度醫療咧係級別咧喺我呢度係算比較即係最低個級。即係好似香港嘅衛生院咁啊咁樣嘅性質。OK。但係我哋呢度咧，佢就你可以去呢度醫院參觀下，好整齊。係我去過，好乾淨，好整齊啊！整齊一間新醫院。但係佢雖然係個級別係咁，但係佢咧就配備嚟講咧，即係都好似正規醫院咁嘅。係咯。就係，但係咧就即係你話醫生係咪好特別好啊？咁又以前咧又有啲呢個，佢哋而家都有聘請啲主任啊啲嚟咁樣。我哋講到劉生嗰個，再講翻轉頭咧，佢因為佢係香港，佢翻嚟住冇。我都係香港人嚟啊！佢係夫婦嚟嘅，
咁佢翻嚟咧就可能就而家講係舊歷年仲係今年嘅，即係食粽嗰啲啊，食咗粽咧就唔舒服，腸胃不適，咁就好唔舒服，咁就去我哋呢間醫院度睇。我哋呢度咧都有 CT 啊，即係有 X 光啊，有嗰啲彩超嗰啲都有嘅。咁就照到之後咧，佢就話：你唔知會唔會係個腸有問題？佢話即係照咗之後歇一歇，佢仲有一段時間先出得結果啊嘛。佢都未到佢個時間，佢就已經話唔得啊！你即係你個腸咧，即係有啲腸梗咗啊，就馬上送佢出去醫院。出去醫院就送響呢度中山三院。中山三院，咁佢一住咧，馬上入院就馬上同佢做手術，做得好及時，攞咗好多嘢出嚟啊！呢個後來，因為點解我知道咧？佢出咗嚟之後，我有睇過下佢。佢嗰次咧，大概一個及時，第二個咧就即係處理得都幾好。冇錯。係。咁佢話佢咧就好似用咗4萬幾蚊啩。但係佢咧，而家佢翻嚟嗰啲啊，即係我哋原來香港都有一個香港群。以前咧，我就同嗰個你哋可能今晚嗰個容生可能同你哋一齊傾。係啊，容生好熟㗎啦，咁佢咧初我哋咧都凡係香港人啊，我哋嚟啊，我哋都係探下佢啊咁咯。咁佢咧就我哋出院，我咪探下佢咯。佢自己講，佢就即係而家有一啲保險咧，佢買叫咩保險我唔知啊。阿黎喺內地嘅呢度嘅，內地。即係而家咧，我哋知道呢啲情況就叫佢哋夾買啦。買呢個瑞康啊，瑞康就係政府指定嗰啲幾間保險公司。咁你一年係好喺呢邊買保險，喺呢邊買保險。咁呢個你好似呢個劉生咁咧，佢大概就同佢報咗40啦。佢自己講㗎嚇，我唔知㗎，因為呢啲咧佢就可以，佢4萬零蚊，咁佢都報翻2萬蚊到啊咁啊。咁都得啊嘛，都幾好啊，係啊。咁佢後來都喺我哋出咗院之後，又喺我哋呢度住下。我哋呢度即係嗰啲醫院咧。而家我哋市內啲醫院係好多人㗎，我哋呢度係比較好，比較清靜，比較好。咁佢都喺度住過。呢個劉生如果係咩，你都可以，我唔知17樓。採訪下佢。係啊，都可以問下佢。即係我都覺得幾好嘅。咁後來我哋咧就即係都去翻。我頭先講同容生佢哋啲人去採訪佢哋啊，探佢哋啊，即係探佢嚟，主要就介紹呢度嘅情況。咁我哋都建議佢即係。可以買下呢啲，係咯，即係輔助一下啊嘛。係啊，咁啊後來我因為我知道有幾個可能性啊，一個就如果年紀輕啲就可以買醫保啦，醫保解決晒啦，就即係內地嘅醫保，一係就係香港有保險啦，香港有保險呢度睇完都一樣照 claim 嘅啫。學你話齋，而家有第3個選擇，就係呢邊都可以買呢邊嘅保險公司嘅醫保都可以嚇，OK 咯，幾個選擇都好。但係我最因為我有去參觀過佢呢度嘅醫院，我覺得最好一樣，佢雖然佢都係普通一間醫院，但係咧佢集中咗喺老人科嘅多啲嚇，因為你知道佢住喺度都係老人多啲啊嘛，佢喺呢方面咪多啲經驗啊，同埋知道點樣服侍咯、服務咯嚇，呢個我覺得幾好。當然啦，學你話齋大病嘅，梗係送去大醫院㗎啦，係咪先？OK。我哋而家呢度即係咧，香港不斷有人嚟啊，有啲響澳洲50幾年都翻咗嚟。係，我呢度有幾批澳洲美國華僑都有啊。美國有啲一個都翻咗嚟。所以我就想問你，你當時成5年前入嚟嘅時候，有冇香港人啊？嗰時就你係第一個啊？唔係，都有。都有㗎啦嘛。都有，但係咧就少啲咯。少啲啊。即係我本來我就唔願意佢哋咁樣採訪我嘅，佢呢個無線上嚟採訪，咁咪請咗幾個鐘。佢話當時即係揾唔到個比較合適啲，即係你有代表性啲，唔係代表性啲。其實我冇代表性嘅，因為我咧喺呢度我有退休金㗎嘛。咁香港係好多冇嘅，所以我唔同意嘅。我話你哋唔啱㗎，因為係嘛咁樣。咁但係佢覺得我即係我入嚟嘅意願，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咩嘅，係嘛？而家有啲觀念咪覺得入嚟養老院啊，好似
細路仔照顧得唔好啊，或者人哋呢個社會上一啲睇法啊咁咯。嗯，即係我就冇呢啲咁嘅。其實唔係，其實都開開心心。不過你嘅選擇，我覺得咁樣係最適合你。呢個係好緊要。我覺得係主要係減輕家庭嘅嗰啲細路仔嘅負擔。佢哋而家喺呢度工作都好忙。阿容阿姨，介唔介你講幾多歲啊？我過咗90啦，91㗎啦。你講真㗎？係啊。哇，好狀態喎你。我係85歲入嚟，佢嗰個視頻仲早於我83歲，咁我都冇同佢哋。哇，好狀態啊！係咪因為即係入咗嚟住個身體健康都唔錯咧？如果咁講，我應該講係，即係我都有參加啲活動嘅。係。阿經理就知道我。即係個人多啲喐係嘛？啊！我自己又做下運動啊，咁即係我嗱，好似我10月2號跌，我呢個尾龍骨即骨折咗㗎嘛。但係我而家恢復都可以嘅。哇，OK 喎！你咁嘅年紀尾龍骨折都好大件事㗎喎，而家好翻晒啦已經係嘛？因為我之前都有採訪過其他院友，佢都係話，竟然嚟咗養老院，其實身體好咗，甚至有啲之前有啲疾病嘅，竟然係會好翻添啊！我哋呢度有好多呢啲例子。好多例子啊，係咯。嗱，我哋剛剛有一個去咗世嘅，就係住響17樓嘅。嗯。佢係個肺鈣化。哦，肺鈣化，肺鈣化，即係有個片嘅肺啊唔得咁咧。OK。本來佢係住響鐘南山嗰個醫院度咧，住嘅時候咧。即係有啲20零歲啊，佢夜晚仲可以去送快餐嚟飲可樂飲嘢得，第二朝佢唔喺度。哦。嗰個黃咩啊？蘇慧慧嗰個愛人，佢嚟到呢度5年幾以後先至唔喺度。嗯。上個月先至走咗。嗯。有啲係嚟咗好㗎。係啊。我哋有一個姓楊嘅，又喺北京嘅，阿楊萍萍。嗯。嚟到係坐輪椅嘅。而家咪教我哋跳舞，乜嘢都有。哇！真係有啲喺呢度住咗好好係啊！哦，真係真實安慰你喎。真㗎真㗎。哦。你好似有啲選擇點咧嗱，而家喺9號樓一對夫婦同啲細路仔住，過年啦。嗰個啲細路仔，你知道咧點解我係同啲細路仔住係有啲距離咧？佢哋過年梗係要活動㗎嘛，係嘛？咁佢哋啲細路仔去活動，嗰個老伴病咗。哦。即係先生病咗，咁啊梗係要照顧佢啦嚇，送去醫院。廣州啲公立醫院都好多人，即係而家香港都係咁啦。係咯係咯。我睇我阿哥嗰陣時住得好多人，結果自己又病埋，過完年佢就快手，佢自己講嘅呢個又係嗰次佛山啲人又係叫我同佢哋講，我就攞咗佢嘅例子。過完年佢快手嚟啦，係嘛？即係佢細路仔，你唔可能話。靠晒佢哋啊，或者依賴佢哋，真係唔好。你就算請人，大家都唔好啊，最重要大家都唔好。係啊。你講喺出邊嘅話咧，你請人啊都好啦，係咪？夜晚又打個120，你都仲有好多工作㗎嘛，係嘛？我哋呢度一有事，我拉個城佢哋就。係啊，同埋我成日有句説話叫好心做壞事啊。有時啲仔女係有心想照顧父母，但佢冇經驗、冇設備，係嘛？而且佢哋有壓力好大，有時未必對父母好喎，對身體未必好，可能就佢或者跌親佢唔識照顧，可能個情況仲嚴重，係嘛？咁但係入到嚟安全，有專家有專業嘅人士咪好咯。嗱咁樣啊，我多謝你。咁咧就真係好震驚啊！大家啊，90歲婆婆咁健康咁善談啊，我仔仔都話喂好嘢啊！即係如果我可以咁啊，真係我都好滿足啊，好有福分啊。OK， 但係咧我仲想你分享下咧，嚟到呢度住喺度日常嘅生活。有咩玩啊？係咪有點樣一日咁多時間，會唔會好悶啊？就好精我聽上次嘅好多嘢就好精彩，好忙，即係有時約你哋都要先預約嘅嚇。咁究竟你又係咩生活咧？去到呢個年紀，我幾想你分享。不過下一集好唔好啊？嗱，大家觀眾我今日咧其實就喺廣州嘅泰康之家嘅月園啊。咁之前我都拍咗好多片，都採訪過好多其他嘅嘉賓嘅。咁同埋咧我哋而家咧耐不耐咧，我哋都有啲考察嘅試住團嘅嚇，或者大家如果想試住過嚟睇下啊，見下婆婆點解我可以咁健康係咪嚇？咁嗱，歡迎大家下邊有個 WhatsApp 號碼嘅，大家可以去諮詢下，或者想知道月園養老呢度一啲嘅各方面嘅價錢啊等等嘅嘢啦，但係都係歡迎大家諮詢嘅。OK 嚇，咁咧下一集我就真係好想因為我都係第一次認識阿婆婆嘅啫。OK 啊，我好想知道阿婆婆呢個生活係點嚇，咁啊下一集同大家見面。OK。好嘛，我哋繼續落去，OK。